好，各位司球蜜們，大家午安、早晨、晚安，大家早啊！恭喜廖葉換到頭炷香啊！早啊廖葉，早啊阿彤，早啊葉哥，早啊天南，早啊雙南，早啊阿毛，早啊！做乜一開始就轟炸我？早啊大家好，我係愚人節4月1號先至會出現嘅財政司，係啦，咁啊你哋就好似封面所講一樣，你哋 D 開嘅嗰個喪屍已經俾我搞掂咗啦，係啦，佢而家塌低咗喺隔離，係啦，所以有我喺度，大家好。奇哥仔，今日女王唔喺度啊，我係財政司，我咪女王啊！早啊奇哥仔，早啊奇哥仔，好啦，好啦，咁啊，呢一個咧係一個愚人節計劃嚟嘅，係啦。話雖如此咧，我哋講嘅嘢咧都好正經下嘅，冇錯啦。我哋其實咧佢係一個財務報表啊，各位。每半年就有一個財務報表，好似係。係啦，咁咧，好啦，咁咧，嗱，我要俾大家睇下，睇下先。咩啊？你想打嗰個女王好耐噶啦？嗱，陣間佢復活咧，你俾人打俾人 ban 就唔關我事啊 ，OK？ 啊，早啊，早啊！好啦，咁咧，我咧係啦，咁我就上年4月1號之前嘅嘢咧，係啦，呢啲係4月1號之前嘅嘢，係啦，咁啊得咁多行啦吓，呢度幾多行咧？呢度呢度41行，係啦，咁啊呢度41行，咁咧。上年4月1號之後嘅呢，係啦，係總共有132行嘅喺呢個財務報表上面顯示呢，係啦，咁啊呢個使用錢嘅呢個所謂嘅咩啊金流啊，係咪叫啊？呢叫金流啊，喺台灣嘅話係啦，呢個金流嘅流動呢，喺呢個一年呢，係唔知點解多咗好多嘅，好啦，咁呢。我哋咧所以咧我哋就會由第一筆開始講啦，正數係啊，冇錯係正數嘅，係啊係正數啊，哎呀係啊，好啦咁咧係啦啊俾人掉，早啊的 gentleman， 早啊啊係啦，咁咧呢一個財務報表咧一如以往咧其實係公開嘅，只要你有條 link， 只要你獲得條 link 咧你就知道呢個財務報表噶啦 ，OK？ 係啦，咁咧，但係咧，因為咧呢130幾項咧，如果我要講咧，我就會講到夜晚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主要係睇下我哋親愛嘅喪屍女王啦，平時咧啲錢咧就使撚咗去邊啊，係啦，至於賺錢嗰啲咧就唔講啦。
啦。至於賺錢嘅部分咧就唔講住，係啦。咁啊賺錢嘅部分咧你就同翻女王講啦。哇，女王點解你使咁大都賺到錢㗎？係啊，跟住佢就會開始歌頌你哋絲綢物門㗎啦。好啦，呢一個部分唔係我講嘅。好啦，咁咧我哋由第一個開始啦，係啦，我哋由委託嘅部分開始，係正數嗎？係啊，係正數啊，係正數啊，個表都寫正數咯，你係咪有咩不滿啊？係咪有不滿先？真係啊，係正數啊，收爹啊，哎呀，好啦，我哋由第一項開始講啊，哎呀，好啦，咁啊。呢一個上年呢一個財政司嘅企劃之後呢，係啦，第一個委託嘅人呢係 Era 老師噶，份表係截至幾時啊？尋日啊，尋日啊，尋日哦。綠色就當正數，無論幾多都好，係正數，都話係正數，都冇負號，呢度都冇負號，你哋睇清楚啲啦，都冇負號 ，OK。係啊，尋日啊，31號有冇見到啊？係啦，我連嗰筆開支數我都有計埋出嚟啦 ，OK？早啊 Hugo 你好啊，你好啊，尋日啊，唔係，屌翻嚟，等陣先，呢一個咧我將佢拉大啲先，等我好容易發現我哋個條拉去到邊度啊？早啊，紙皮貓，早啊，好啦，咁咧第一筆咧係。委託咗俾 Era 老師嘅，係啦，咁咧委託 Era 老師嘅係呢一嚿啊，就係呢一個壽司女王最近成日會使用，擺喺 game 嘅時候會使用嘅嗰個框，係啦，咁啊呢個咁後生嘅佢咧，大家就當睇佢唔到啦嚇，我哋可以罵咗佢嘅，唔需要見到佢，OK， 係啦，咁啊個框咧就大概係咁樣嘅樣嘅，係啦，咁啊呢一個咧。我覺得好抵啊！呢一個委託係嚟，係啦，呢個我係贊同委託嘅，係啦，90蚊，係啦，佢就用足咁多個遊戲台，哎呀，俾摸頭啊，係啦，咁佢就用足咁多個遊戲台，我覺得好好嘅啫個。你藍牙冇電翻屋企再睇，好啊，係啦，咁啊除翻開，即係我唔知啊，呢一年有冇開咗90個遊戲台咧？我都唔係好知啊。但係就算只係開咗45個咧，都係只係2蚊一個台啊！喂，好抵啊！呢一個 OK， 嗱，呢一個值得稱讚嘅委託嚟㗎 OK， 好，我覺得可以，係啦，呢個框用咁多次，值得有讚啦，係冇錯，呢個框值得有讚。啊，講起嚟啊，咁啊佢啊委託呢個框嘅時候咧，我有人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佢委託呢個框嘅時候，佢 exactly 就喺醫院。嗰陣時佢喺醫院係啦，咁啊屋企人出咗事咁咧，所以去咗醫院係啦，咁咧佢一路就喺度探病，就一路喺度委託呢個框，好撚忙碌啊！果然係喪屍女王啊 ！OK， 好啦，我講完呢一樣嘢啦，唔需要，大家唔係好需要知道個小知識嚟嘅。好啦，咁啊，跟住我哋嚟第二樣嘢啦，早啊情雪子，早啊，嗱我哋嚟第二樣嘢啦，咁咧就係呢個檸茶，即係個檸茶 emoji。係啦，咁咧呢個檸茶 emoji 咧，係啦，就係5月25號委託阿內嘅，係啦，咁啊阿內咧係一個之前已經委託過嘅啦，係啊，之前應該有個 emoji 就係搖呢個屎忽嘅 emoji，係啦，應該大家都，我估大家知係邊個 emoji 噶啦，而家仲有冇存在喺個 list 入面啊？佢仲有冇存在？有啊，嗱有存在喺呢個 emoji 啊，係啦，呢個 emoji 啊，呢個。早啊，游龍，早啊，係啦，咁啊，呢一個 emoji 咧，係啦，咁啊委託完之後，真係實在太撚過癮嘅關係咧，咁咧佢又委託咗呢一個飲檸茶嘅，係啦，一個有檸茶嘅，係啦，咁啊同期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心心嘅，係啦，咁咧我覺得咧嗱，作為一個財政司咧，我必須要講咧，我覺得呢個心心係委託得好唔抵嘅，點解咧？因為咧心心嘅 emoji 實在有太多啦，各位。係啦，女王就有太多呢個心心嘅 emoji 啦，咁咧所以咧委託多一個心心嘅 emoji 咧係冇乜作用嘅 ，OK， 係啊冇乜作用嘅，你唔知道嘛？你琴日係咪冇睇台啊？好似冇見過心心嘅，有啊有心心啊，嗱呢一個免費嘅心心 emoji 咧就大家成日使用，我覺得好好噶。係啦，財政司向住呢個錢嘅方向諗咧，我就覺得免費係最好嘅，好像是係啦。係啊，唔係啊，畫面嗰個啊，嗰個已經冇用啦，已經冇使用啦，太多 emoji 啦，係
係啦，我哋嘅喪屍女王實在有太多 emoji 啦。嗱，呢件事係唔應該嘅。OK， 咁多個 emoji 做乜撚嘢咧？係咪又用唔撚着？即係實非常地唔應該。我覺得要強烈譴責嘅。OK，係啦，喪屍需要心。佢需要心啫，都唔使咁多個㗎，係咪先？係咪先？點啊？係咪七大罪啊？嚇！啲惡魔咁樣啦，有9個心喺個整個身體入面嘅，要懟冧晒9個心先可以死一啲惡魔，係咪咁啊？黐撚線啊！唔好咁黐線啦，好唔好啊？真係啊，係啦，今日總之我覺得太多啦，呢啲心 emoji 太多啦。OK， 係唔應該成日出現嘅，我覺得。係啦，咁啊，好，下一個咧係啦，咁啊，然後咧。呢個呢，我就發現啦，咁呢，上年4月1號之前呢，係都未委託嘅，係啦，咁啊我發現呢，我作為一個財政司呢，係啦，我喺度對緊數嘅時候我就發現啦，去到上年嘅4月1號之後呢，係啦，呢一個名字呢，就成日出現啊，這個叫招子嘅創作者啊，成日出現啊，係啦，我唔知點解喪屍女王咁中意委託佢噶，係啦，咁呢。所以咧一陣間咧，大家咧就會見到咧好多招子呢個招子小姐畫嘅 emoji 嘅 ，OK， 好啦，咁啊同時咧，我覺得咧有一個 emoji 咧委託佢畫真係委託得好好嘅，係啦，就係呢個，就係呢一個啊 ，OK， 就係 this 啊，係啦，呢個 emoji 真係不得了啊！根據我哋嘅排行榜咧，佢已經俾人用咗大概好似2萬次或以上㗎啦，係啦，咁啊，大家諗下嗱，咁咧佢委託嘅時候咧，委託2個 emoji 230蚊，你諗下230蚊，我哋除230蚊，我哋只要除2萬咯，當佢2萬次好冇？哇！大家1仙1次啊，1仙1次，喂，好撚抵啊喂！咩本都回晒啊你哋 ，OK？ 嗱，呢個 emoji 真係委託得好好嘅 ，OK？ 係啦，我非常之喜歡啊 ，OK？ 係啦，1仙1次啊，好撚抵啊，知唔知啊？衝一波先，係啦，抵到爛，係咪啊？嗱，咁樣一諗，哇，抵到爛添啊，搞唔撚掂添啊，真係。係啦，咁啊，係啦，咁所以咧，各位作為一個財政司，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可以同你哋講咧，係啦，咁啊，呢一個我哋有個排行榜咧，這個排行榜咧係好有用嘅，有個 top emo， 哇，屌54000，原來係54000次啦，各位，對唔住啊，原來係54000次，我哋除54000。係啦，哇！屌！依個點計啊？喂，小數點後3個位嘅數字點計啊？喂，我唔識計啊，你識唔識計啊？唉，大家每次使用啊，每次使用每人只嗱咁樣就俾咗咁多出去啦，唉，好撚抵啊！呢一個 emoji 5萬次54000字，喂，搞唔撚掂啊，真係搞唔掂啊！持續增長中咪係咯，咁再加到整數先啊！即係呢個 emoji 不得了啊，係啦，咁啊，係啦，我要同你哋介紹咧，就係呢個排行榜啊，係啦，作為一個財政司咧，我係會望住呢個排行榜咧，去建議我哋嘅喪屍女王咧去委託啲乜嘢嘅，雖然大部分佢都唔聽嘅，屌，佢覺得可愛就委嘅，屌，係啦，咁啊，呢一個係唔理想嘅理財行為嚟嘅，各位 ，OK， 我哋要好好咁分清楚咩叫係想要，咩叫係想要，咩叫需要嘅，知唔知啊？係啦，咩啊？用得最少嘅 emoji 係呢個嬲嬲 emoji 啊！我哋有個嬲嬲嘅 emoji， 咦死啦！呢個嬲嬲 emoji 係咪已經唔存在啦？係，佢已經唔存在啦。好啦，我哋唔好在意佢啦。係啦，咁啊，然後咧就仲有個揮手嘅 emoji， 係啦，咁咧同我哋啱先見到嘅呢一個大笑 emoji 相比咧，揮手 emoji 咧就好撚弱啊，弱勢啊，佢簡直係啦，佢簡直係弱勢啊，知唔知啊？嚇，你睇下佢淨係用咗1700次咋，大家1700次咋。嗱，雖然咧回咧本咧係就回撚咗噶啦，不過咧佢真係好撚弱勢啊。OK， 建議大家見到女王多啲揮下手。係啦，又揮手又笑啊，女王就好開心噶啦，好似係啊，俾依個取代咗，係啊，俾依個取代咗，冇錯，俾招子嘅嬲嬲取代咗，唔係，係俾招子畫嘅嬲嬲女王取代咗，係啦，好啦，講到呢度，我哋翻去嗰個財務報表度。係啦，咁啊，之後咧，大家就會不時見到呢個招子小姐咧會出現喺我哋嘅財務報表度嘅，因為咧嗱，我哋嚟睇下嗱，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個
我哋 tap 個 Q&A， 哇！你睇下呢一行都係招紙嚟，大家你哋睇下呢一行都係招紙嚟啊！12個啊，佢都喺度啊！哇，入去呢件事真係太唔正常啦，係唔應該嘅。太唔應該係啦，咁陣間我就要重複提招紙小姐12次啦。OK， 好啦，咁啊你哋唔準話我，唔準話我煩啊！咁佢真係咁多次嘛，我可以點喎？喂，等等先，你錄翻水先。喂，算，拜，算啦，咁啊，得啦，咁啊，好啦，翻嚟，好啦。咁咧，然後咧係一個應該大家比較少見嘅，但係如果咧有人 Ray 台過嚟咧，就會見到嘅 emoji 啦，係啦。咁咧呢個 emoji 就係呢架車，係啦，應該係大家比較少見嘅。但係其實女王咧玩呢個 Mario Kart 嘅時候咧，係有使用過佢嘅，係啦。嗰陣時咧，佢委託呢一個咧，主要係因為玩 Mario Kart 想整個封面咁樣，有架車咁樣啦，係啦，所以咧就委託咗呢一個 emoji 啦。咁咧，但係點知去到後面咧，我屌咩？佢玩 Mario Kart 嘅次數根本就好撚少，係啊，佢玩 Mario Kart 嘅次數根本就係好撚少啊！呢個 emoji 用得到幾多次啊？咁樣係啦，咁啊，於是咧我就強烈要求佢咧要多啲使用呢個 emoji 啦。咁於是乎咧係啦，大家 Ray 台嘅時候咧係啦，或者唔係 Ray 台，係大家開車嘅時候咧係啦，我唔介意大家而家開車㗎，係啦，咁佢就會出現㗎啦，佢就會喺個通知欄度出現㗎啦，係啦，為咗令佢可以回本啊，知唔知道啊？想玩多啲卡咩？係咪 KART 啊？有龍啊嗱個事啊！因為你冇買 Switch 2咯，如果唔係可以多幾錢，唔關事咯，好冇啊？不關事啊，OK，係啦，同呢個 Switch 2係冇關係㗎，OK，係啊，Mario Kart 喺普通 Switch 都有得玩嘅，所以同呢個 Switch 2係冇關係嘅，OK，係啦，好啦，咁啊，好啦，我哋嚟下一個啦，咁咧下一個 emoji 咧係狐狸畫嘅，係啦，呢個單刀狐狸小姐畫嘅，冇錯，呢一個係啦。咁咧，我必須要講嘅就係咧，呢個 emoji 咧係啦，佢玩 Ripple 觀眾場開 Ripple 觀眾場嘅時候咧，又唔能拎嚟用，咁佢委託嚟做乜嘢咧？係啦，嗱，呢樣嘢又係要強烈譴責嘅，OK，成日咧委託某個 emoji 就係為咗一啲特定嘅時候去使用啦，但係去到嗰個時候咧，佢又有時候又成日唔記得撳出嚟去使用喎。嗱，呢件事係強烈嘅譴責㗎，知唔知啊？係啦，大家千祈唔好學女王，呢件事真係好壞啊，我覺得。係啦，咁啊，但係咧點都好啦，係啦，呢一個可愛嘅 Ripple 嘅女王咧，係啦，我到而家都仍然覺得佢好可愛嘅，你哋睇下個機械人係爛㗎，好 Q 喎，這個很可愛，這個很可以嘅，這個係啊，這個很可以。好啦，跟住咩啊？跟住我睇下你哋講咩事。萬事屋幫到你啊！跟住問題係冇本啊，係咯，唔通自己一個飛車咩？有啲悶㗎嘛，好似係咩啊？你咪買咗俾佢咯。係啦，感謝阿毛。係啦，阿毛嘅各位，作為一個財政司，我必須要講嘅係啦，阿毛嘅所作所為係非常值得嘉許嘅。係啦，佢咧係啦，根據我嘅睇法咧，呢一個財務報表咧，之所以佢會係呢個正數咧，係啦，就主要多謝兩個好撚黐線嘅觀眾啦，同其他冇咁黐線但係都好黐線嘅觀眾嘅，係啦。咁當中必須要多謝嘅就係阿毛同埋 Hugo 嘅，感謝兩位，係啦。作為一個財政司，我係覺得呢件事好值得嘉許嘅，OK？ 係啦，你哋平時係唔會聽到喪屍女王咁樣講，佢只會叫你哋咪撚貨啦，仆街，貨乜撚嘢啊？你好人有錢咩？咁樣係啦，咁啊，至於作為財政司，梗係要嘉許一下啦，係咪？如果唔係呢度變成紅色，大家都唔開心啦，係咪？呢度綠色靚啲嘅，係咪？綠色靚啲嘅，係啦。
係啦，總之就我作為一個財政司點都要加佢一下嘅，係啦。好啦，我哋繼續啦。我費事女王咧，跟住之後喺我隔離復活咗之後咧，佢就會打死我，所以我哋繼續啦，好唔好？好，繼續。係啦，咁咧好啦，跟住咧係我哋嘅1週年嘅委託，係啦，這個1週年嘅委託，係啦，咁咧各位，我必須要同大家講，1週年嘅商品係仲未賣晒㗎，非常地建議大家去，每人都買多份。係啦，咁咧就等我哋可以屋企嘅空間都要減少一下噶嘛，係咪？我哋要俾倉租啊，知唔知啊？係啦，咁樣係啦，咁啊呢一個倉租咧嘅交租嘅成本咧，就係我哋屋企嘅空間係會減少嘅，知唔知啊？係啦，咁啊好啦，我哋嚟掃一掃啦。咁咧呢個1週年嘅美圖係啦，呢張圖真係好靚，我都覺得佢好靚。係啦，咁啊仲有呢一張。係啦，呢兩張圖咧就係1週年嘅圖啦。哇，講起嚟咁樣就1週年啦，即係點解喪屍女王可以捱到1年㗎？係啦，然後將要捱到第2年啦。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唔對路嘅，強烈譴責，強烈譴責。有啲咩剩先？咩都有剩啊！我同大家講係啦，各位乜嘢都有剩啊，知道嗎？乜嘢都有剩啊！但係阿童你竟然咁樣問啊！係咁多人要俾一個廣告嘅時間我梗係賣下廣告啦，我梗係賣下廣告啦。哎呀，等陣先，我拎翻張商品圖出嚟先。咦，張商品圖喺邊啊？應該係啦，應該呢張。咁即係有龍嘅100小奇點，值得加佢。2週年先，值得加佢啊！值得加佢，值得加佢啊！係啦，係啦，咁啊1週年到底有啲咩剩咧？係啦，咁啊個杯墊係有剩嘅，係啦，咁啊明信片都係有剩嘅，係啦，咁啊呢個掛咧都係有剩嘅，係啦，咁啊仲有呢一個啊，呢個係唯獨咧剩低最後一個㗎，知唔知啊？係啦，這個是唯獨就係剩低最後一個嚟。係啦，咁啊有興趣想要拎隻女王翻去轉鳩佢嘅話咧，係啦，轉到佢暈陀陀咁樣咧，係啦，暈撚晒，轉到佢暈到三魂唔見七魄嘅話咧，就歡迎買埋佢，係啦，咁咧下次咧我哋嘅商品表單就少一個商品咧，我哋嗰張圖咧就舒服好多啦，知唔知啊？係啦，係真係剩咗一個，係啦。啊，順帶一提啦，咁咧明信片套組咧係剩好多個嘅，因為嗰陣時好似你哋知道嗎？有樣嘢啊，係作為財政司係好唔中意嘅 ，OK 就係叫做最低印量啊，係啦，都想印嗰樣嘢，然後發現佢有最低印量，唉屌咩？有最低印量，咁即係代表咩啊？蟹啊，係蟹啊，係啊，即刻背景響起呢個 Donkey 嗰首蟹歌啊，蟹，今日嘅貨。係蟹喺度嘅貨啊！大家快啲買啦，蟹撚晒喺度啦，係啊，係蟹貨啊，知唔知啊？焗人蟹，唉，咪係咯，焗人蟹真係啦，咁啊，咁都可以賣好耐嘅，希望唔會賣好耐啦，但係總之樣嘢都有剩啦吓，係啦，咁啊。死啦！財政司唔識黑 sell， 平時女王點樣 sell 你哋買嘢㗎？我都唔係好記得啦，算啦，唔緊要啦。總之係啦，總之你哋比起 donation 可以再多少少買嘢啦，我自己覺得 OK 係啦。有時見到你哋做乜喺度不停咁 donation 又唔撚買嘢啊？作為一隻財政司覺得好困惑嘅。好啦，好，我哋嚟下一樣啦，係呀，我哋嚟下一樣啦，下一樣係。睇下先，下一樣係啊，順帶一提，一張1週年圖咧，好平啊！我想講，好開心啊，係啦，但係即係各種層面上咧，都覺得唔係好對路嘅，400零蚊有兩張，400零蚊有兩張正比插圖啊！呢件事真係好撚恐怖啊！你哋知道嗎？係啦，財政司，你唔係唔買啊？八婆毛啊！八婆毛係點樣㗎？你要揾喪屍女王先有喎，所以我係冇呢樣嘢嘅。對唔住，我係冇呢樣嘢嘅，係啦。
好啦，我哋嚟下一樣啦。咁下一樣咧係喪屍女王咧屎忽痕咧就係委託嘅嘢嚟嘅，係啦。咁啊，佢應該都有同，如果你係新觀眾你就可能唔知嘅，係啦。咁啊舊觀眾就會知啦。咁咧佢鬼月咧會有個特別嘅計劃嘅，係啦，佢就會碎相啊，佢會碎相啊，係啦。咁啊。算唔算超級抵？梗係超級抵啦，都唔知嗰個人點做嘢嘅，係啦，咁啊，係啦，呢一個就係佢委託嘅喪屍女王委託嘅鬼月嘅 model 啊，係啦，咁啊就係呢一個團團醬，係啦，大家都會叫佢做團團醬嘅，係啦，咁啊即係碎相女王啦 ，OK， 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想睇晒佢成嚿嘢係咩樣嘅樣咧，係啦，佢碎成乜嘢嘅樣咧，係啦，咁啊鬼月嘅時候咧就過嚟睇台啦，咁係啦，咁農曆鬼月咧係7月嘅 ，OK， 係啦，農曆嘅7月1號到7月最尾嗰一日啦，係啦，我唔記得咗幾多號啦，總之你問佢啦，女王會知噶啦吓，係啦，咁啊，然後你就會見到呢個 model 咧喺個畫面上面喺度條條揈咁樣噶啦，咁啊，會再出現嗎？會啊，每一年鬼月佢都會出現嘅，你放心啦，呢個 model 咧我係唔會允許佢淨係用一次嘅。OK， 334蚊港紙嘅委託，你就係用一次嚇，你信唔信我打撚死佢啊？即係打撚死佢啊！我同你講，係啦，呢件事我係唔會允許發生嘅，點都要用多幾次啦。OK， 點會淨係用一次嘅？都唔允許啊。OK， 係啦，咁啊，所以咧，大家你哋知道㗎啦。OK， 好啦，咁啊，然後咧係下一張咧都係1週年出現嘅商品圖啦，不過咧。畫嘅人咧係羅拉啦，係啦，畫嘅人係羅拉，就呢一張啦，係啦，咁啊呢一張咧就即係好似我啱先所講啦，係啦，商品係仲有剩嘅，背面係底褲嚟得個，係啦，背面係底褲嚟得個，很可愛哦，喪屍女王嘅底褲啊，各位，好可愛啊，這個不好嗎？這個不要嗎？要吧，係啦，咁啊，歡迎買多幾個翻去索下啦吓，係啦，我講完啦。咩啊？清明重陽，跟住盂蘭鬼節，萬聖各出一次，咁又唔得，咁又唔得，係啦，咁又不好。OK， 咁出得咁密咧，係冇乜新鮮感嘅，一年一次就好有新鮮感啦，好似我咁，一年先出嚟一次，大家係咪好有新鮮感？係啦，一年先出嚟一次先有新鮮感噶嘛。OK， 係啦。係啦，咁啊順帶一提啊，呢個 Q 版我到而家都仍然覺得好可愛，但係我必須講嘅係咧，呢張嘢可唔可以除咗商品圖之外，可唔可以有其他嘅時候可以使用咧？我覺得我哋可以同女王講下呢一件事，所以女王復活咗之後，我會同佢講噶啦，多啲使用一下呢一張圖啦。佢咁 Q，唔係淨係俾佢出嚟一次啊，係咪先？好啦，咁啊，然後咧。下一個嘅委託咧係嚟自招子小姐嘅，冇錯，招子又要出現啦。咁咧係香油錢同埋呢個揈錢嘅 emoji， 冇錯，就係呢個點香嘅 emoji 同埋呢一個揈錢嘅 emoji， 係啦。咁咧如果你冇課金嘅話咧，你係冇辦法使用呢兩個 emoji 嘅。係啦，所以咧佢唔喺你個 list 入邊係好正常嘅事情嚟嘅，係啦。但係你有課金嘅話咧，你就可以好好咁樣使用佢啊，冇錯啊，窮啊用唔到。好啦，咁啊，我覺得值得一提啊，呢一個 emoji 咧，女王咧嗰陣時委託嘅時候咧，係啦，咁就諗咧呢度要唔要有隻手嘅，係啦，我哋同招子一齊討論嘅時候，我哋諗咧呢一個位置咧。要唔要呢隻手咧？就表明係拎住3支香嘅。最後咧係冇一隻手嘅，係啦。咁咧，所以咧呢張 emoji 咧可以係你俾香女王啦，亦都係女王可以俾香你嘅，係啦。咁啊就睇你自己點樣詮釋呢一張 emoji 嘅用法啦。然後咧再順帶一提咧，呢一個表情符號咧其實係參考呢一個觀音嘅。係啦，呢個表情符號係參考觀音嘅表情，我唔知大
大家有冇發現啦？亦都唔知女王有冇同大家講過，咁同你哋分享下啦，係啦。咁其實咧，佢本身係參考觀音嘅表情，但係套咗落女王度就真係好有女王嗰陣味咯。唉，即係有嗰陣味嘅，你哋明唔明啊？有嗰陣味啊！唉，真係女王真係係啊。好，我哋呢度講完啦，呢度講完啦。好啦，下一個咧係，下一個委託咧係大家真係好少會見到嘅，因為就算係女王自己都唔係好諗到咧，佢係幾時可以用，但係佢好好睇，係啦，亦都係女王第一次遇見子老師去委託阿紫嘅時候嘅事情嚟嘅，就係呢一張插圖啦，係咪大家係咪好少見到佢？係啦，到底之後呢張 emoji 唔係 emoji， 呢一張插圖可以用喺邊呢？我都唔係好知。配埋個秒秒嘴，冇得，係咪秒秒嘴？你係咪想講秒秒嘴？係啦，咁我記得啦，嗰陣時好似係呢個係驚喜包嚟嘅，所以咧價錢上咧佢係貓貓嘴 ，OK， 貓貓嘴係啦，咁所以價錢上咧佢係好抵嘅，係啦，1嚿水係啦，又係呢啲咧做爛市嘅價錢嚟嘅，我非常地唔建議咧各位繪師開價開咁低啊 ，OK， 做到個市爛撚晒啊，知唔知啊？係啦，但係作為一個財政司咧，呢啲咁有優惠嘅價錢咧，我係一路屌咧就一路俾錢嘅。屌，我真係好唔建議你做埋啲咁嘅嘢，我真係要俾錢你嗰種 friend 咧，係啦冇錯。早啊嚟啊，早啊，係咪見平就即刻委啊？哦，點解會委託咗呢張咧？因為嗰排咧喪屍咧係好中意攀天 and snooking 嘅，係啦，我哋嘅喪屍女王好中意攀天 and snooking 嘅 Girl Bell 呢一套動畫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啊，如果你唔知咧，另外佢中意嘅係飛天小女警，係啦，另外中意嘅係飛天小女警，咁咧係啦，咁所以咧見到呢一種畫風嘅嘢咧，佢就會好想去委託咧，咁於是就出現咗佢嘅，係啦。於是就出現咗佢，所以並不是單純地覺得係平咁就去委託嘅，其實係佢中意，所以佢委託㗎。OK， 係啦。好啦，我哋嚟下一樣啦。好啦，下一樣咧係呢個會員嘅禮物嚟嘅，係啦。咁係比較少可地係完全唔撚記得咗。完全唔記得咗咧，係想要做呢個商品化嘅委託請求，係唔記得咗講嘅。咁於是乎咧，呢一張圖咧係只可以喺數碼方面上去使用啦，係啦。咁話雖如此，佢呢度就寫其實係 personal use only 啦，咁係啦。咁咧，但係嗰陣時委託嘅時候就寫明咧係送俾大家做桌布用嘅，咁咧於是乎就呢張圖咧就淨係用嚟貨俾大家做桌布去使用啦，同埋做一啲電子嘅即係電子宣傳用嘅宣傳圖咁樣啦，係啦。順帶一提咧，咁咧呢一隻咧呢度有個細細嘅女王咧，其實係有拎過嚟去做嗰啲轉場畫面嘅，係啦。不過應該大家未見過。係啦，應該大家未見過，因為我哋用咗佢之後呢，我哋用咗即係整完呢一個轉場畫面之後呢，就出現咗鬼月嘅嗰個轉場畫面，所以呢，就大家係未見過佢呢係出現嘅，但係其實係有整過啲咁嘅嘢嘅。早啊，大家早啊！你都計劃緊開呢啲價嘅委託，需要賺啲生活費。唔建議，唔建議。但係我想講呢，咁話呢張圖蝕晒啦，冇乜用過，唔係啊。咁俾咗會員禮物噶嘛，係啦。呢一張圖係俾咗會員禮物嘅，各位，係啦。會員禮物係8月份嘅禮物啊，定係9月份嘅禮物啊？我都唔係好記得啦。
係啦，總之就俾咗大家做會員禮物啦咁樣。咁如果嗰張桌布大家有多啲使用嘅話，咁佢咪抵翻喺度咯，係咪？所以即係你哋 down 咗張桌布之後，都多啲使用一下啦，係啦，女王會好開心嘅，係啦，女王會好開心嘅。好啦，然後呢就係、成日都出現嘅招紙嘅 emoji 又嚟啦，係啦，就係呢張信用卡嘅 emoji。係啦，咁啊查翻 record 咧係8月8號嘅事嚟嘅，哇好發啊！呢一張信用卡 emoji 係啦，好發啊佢。係啦，咁啊同樣地啦，如果你冇見到佢喺你個 list 入邊係正常㗎，因為都係課金先至可以有嘅嘢嚟嘅。係啦，咁如果你有課金，你就會獲得呢一個信用卡 emoji 啦，叮叮咁樣，係啦。係啦，所以咧，所有獲得呢一個 emoji 可以使用呢個 emoji 嘅大家，我都係覺得你哋嘅行為非常值得嘉許嘅。行為值得嘉許啊！好啦，咁啊睇下先，呢個係跟住係大家好常見到，都唔算常見到噶啦，其實已經好少出現噶啦。但係佢出嚟嘅時候，簡直係令大家非常爆炸嘅，係啦，就係呢一隻，就係呢一個帽啊！係啦，唔知點解喪屍女王一使用到佢就變成八婆毛嘅呢一個帽啊，係啦，所以話經過一個大量嘅修改之後呢，其實佢已經美觀咗好多，同埋正常咗好多噶啦。早啊，落凡你好啊，你好啊，見到走先啊，咁點啊？詩情畫意唔中意啊嚇？詩情畫意好好噶喎，用呢個帽嘅時候，我覺得都好好啊，唔好咩？見到走先。葉哥你咁撚冇禮貌咁樣嚇，詩情畫意好好啊，真係。跟住咩啊？廖葉委託我啊，冇錢啊，廖葉咁樣嘅廖葉真係好 Q。好啦，我哋嚟下一個啦。但係我想講呢，呢隻八婆喪屍呢，真係點講啊？佢嘅斂財技巧呢，真係都有翻咁上下，我想講。係啦，我就算而家睇翻嗰陣時嘅精華，都覺得好好笑。雖然我好搞撚唔掂嗰隻女王啊，但係我覺得個精華係好好笑嘅，係啦。好啦，呢度關閉。我哋嚟下一樣啦。下一樣嘅 commission 咧就係貨各位換咗色紙嘅 commission 嚟嘅，係啦。咁咧就有3張係真係唔係大量印製嘅，淨係得1張嘅色紙啦。咁咧如果咧你想獲得呢張色紙咧，係啦，你只需要去換嗰個有個77778忠誠點數就可以換到色紙嘅東嘅。係啦，咁啊就係呢一張色紙啦，咁廖葉咧係會畫嘅，係啦，咁但係咧可能你換咗之後，可能一等咧就要等個半年啦，係啦，因為咧廖葉就有時都唔係好得閒啦，係啦。係咪而家都係得依3張？好似冇見過新嘅。係啊，係得依3張，因為廖葉未得閒畫啦。係啦，咁啊，我都每個月咧定時定候都催下佢嘅。咦，係喎，你係咪要畫色紙啦？咦，係喎，你係咪要畫色紙啦？咦，你係咪要畫啲色紙俾司球筆啦？咦，色紙已經有3張咯喎，你幾時畫色紙俾司球筆啊？係啦，就 essentially 就係咁樣啦。咁甚至就有呢3張啦。嗰陣時係，喂，我想講呢3張好靚噶。呢啲墨咧係金粉嚟噶。呢啲墨係金粉嚟嘅，即係佢係經過反光，佢有唔同嘅透啦，或者係你會見佢唔到啦。所以咧成張嘢都勁靚咯，我想講。係啊，哇！你睇下呢一張，哇！呢一張女王，哇咁撚妖豔嘅。好啦，我哋翻嚟啦，好啦，我哋翻嚟啦。好啦，咁啊，然後咧，我哋去到上年嘅8月啦，上年嘅8月中啦，我哋去到係啦。我發現呢個8月咧，招紙個名咧已經出現咗2次啦，係啦，之後都係仍然係招紙嘅，係啦，呢一張
嘅 emoji 嘅 emoji 啦，係啦，呢一張係啦，係唔知係俾啲小奇點埋沒咗啊，定係啲小奇點入面掙扎出翻嚟嘅喪屍嘅手啦，係啦，同埋呢啲瞓覺嘅 emoji 都係嗰陣時誕生㗎。你睇下幾 Q， 係啦，呢一張咧應該大家比較少見呢個流口水嘅女王，應該大家比較少見，因為瞓覺嘅 emoji 實在太多啦，比較少會用到佢，係啦，呢一個流口水嘅咁樣。啊，順帶一提啊，好 Q 啊，這個，這個很可愛。好，我覺得大家已經認識招子㗎啦，我哋應該唔使咁詳細去介紹佢嘅，我哋繼續啦。好啦，去到8月19號，係8月19號，噔噔，係遺照啊！呢個係鬼月嘅 event 而有嘅產品嚟嘅，係啦，咁啊就係呢一個冇戴皇冠嘅女王已經逝去咗嘅一張遺照啦。係啦，即係影遺照仲要一個耶咁樣嘅手勢，呢個女王真係唔要得，係啦。咁啊，同埋呢一個，同埋呢一隻幽靈咧，都係嚟自於鬼月嘅委託嘅，係啦。咁啊係成列畫嘅。係啦，咁啊嗰陣時委託成列畫咧，係啦，咁啊女王好開心嘅原因係咧，其實佢都冇故意講啲咩，即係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嘅地方啦，冇估到咧，係啦，咁啊對方係完全冇任何 mistake 咁樣咧，就畫晒成件事出嚟嘅，咁啊女王就勁開心咁樣，係啦，嗰陣時佢就話一定有下次啊，係啊，有下次啊，再委託佢啊，有下次啊，係啦，咁啊所以轉個頭咧就委託咗呢一張咧。呢一張頭像嘅，隻鬼好似冇見過，一定有見過。你有睇鬼月有睇台就有見過，因為佢用咗嚟做轉場畫面，係所以係會有見過嘅，係啦。咁咧係啦，咁啊佢咧跟住咧就再委託啦，即係委託完呢個覺得畫得好好，就再委託咗呢個啦，係啦，手勢啊改咗做中指手勢。係啦，咁然後咧戴翻個皇冠啦，咁跟住嗰陣時成列畫咧，即係其實佢畫只需要畫半身嘅，然後咧佢話佢畫得好開心咧，就畫埋佢畫咗個全身嘅出嚟啦，係啦，咁啊不過呢一張圖咧，最後俾女王使用嘅方法咧，都淨係做頭像嘅啫。係啦，至於全身會唔會有一日可以出現到喺個世上咧，我都唔係好清楚。係啦，你哋到時問下女王啦嚇。你啊張頭像啊有全身嘅喎，做咩咁蝕？淨係用個頭啊，唔用埋對腳啊？係啦，你哋可以問下佢嘅。係啦，呢一張咧就用咗嚟做呢一個轉場畫面啊。係啦，所以就大家就見到佢啦嚇。好啦，去到再下一張。我哋嚟到都再下一張，再下一張咧係算係意料之外出現嘅產物咧，就係呢一張係啦。咁啱佢嗰個人交委託嘅時候咧，喺正中秋，係啦，交委託嘅時候喺正中秋，咁啊呢張圖好啱 feel，係啦，咁啊於是俾女王拎咗去做中秋節嘅會員禮物啦，咁樣。咁去到 RG 嘅時候咧，係啦，因為咧我實在覺得咧呢張圖咧淨係用一次咧，淨係用喺中秋節實在太唔撚抵屌啦。咁啊，於是乎咧我就非常地建議，喂，不如你將佢印成商品睇下有冇人買啦。即係你委託費雖然話唔係好金啫，但係都至少都5嚿水樓下都有啲錢啦，係咪？咁你整成商品有人買，咁大家買一買咁樣都可以回個本啦，咁樣即係嗰陣時嘅諗法係咁，係啦，咁啊於是乎就出現咗嗰個相框啊，嗰個兩層 acrylic 嘅嗰個相框啦，係啦，咁啊已經完售噶啦，嗰嚿嘢已經完售咗噶啦，早啊安迪，早啊，係啦，但係之後呢張圖會唔會再出現呢？係有呢個可能性嘅，我必須同大家講係有呢個可能性嘅。原因係咩呢？
原因係嗰個燈箱咧，而家生日咧，女王生日嘅新商品咧，咪有個燈箱嘅。嗰個燈箱咧係好似可以換嗰個亞克力片嘅，係啦。咁如果可以換咧，我哋就會再印多個亞克力片咧。咁大家可能加購個亞克力片個錢就可以，即係就咁換咗個燈箱嗰個牌佢啦，可以。係啦，好，講完呢度啦。好啦，下一個係，終於講到8月尾啦，死啦，我有排講啊，仆街啦。係啦，8月尾咧係向羅拉咧委託咗一張插畫嘅，係啦，一張真係好少使用嘅插畫，係啦，呢一張嘢係真係好少使用嘅插畫啦。嗰陣時好似嗱，呢一張嘢嘅委託經過係咁嘅，女王突然間好想委託一個人畫一個好辣，係啦，好辣又有啲 sexy 嘅自己，係啦，咁啊，然後咧羅拉見到咧就勾畫咗個草稿出嚟啦，哇！女王見到好撚中意啦，哇！女王決定俾錢啦，跟住之後就羅拉就可以收錢啦，係啦，然後咧呢張圖就誕生咗啦，哇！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呢啲亂咁使錢嘅行為咧，我係唔建議嘅。作為一個財政司係非常地唔建議嘅。OK， 係啦，咁啊，因為嗰陣時咁樣亂咁使錢嘅關係咧，導致到呢張圖咧淨係用咗一次嘅。呢張圖淨係用咗一次啊！冇錯，我強烈譴責，係啦，我唔係強烈譴責羅拉，佢畫得好好。OK， 我係強烈譴責女王。OK， 亂咁使錢咁樣就掟咗250蚊出去啦，咁樣係好唔應該嘅。OK， 所以咧非常地建議大家多啲使用呢張圖去作為你哋嘅桌布，係啦。咁咧，你哋大家只要使用250日咧，係啦，咁就1蚊1日咧就好抵嘅。OK， 就瞬間成件事變得好抵啊！你唔知道嘛？建議再帶女王一鑊，唔建議啊！走啊，紙皮雞走啊！啤咗粒嘢差啲睇咗，啤咗粒嘢，啤咗乜嘢粒嘢啊？啤咗邊粒嘢啊？有啲乜嘢啤咗？啤咗粒嘢，啤咗啲咩啊？一行有啲咩可以睇錯啊？可以有啲咩嘢睇錯？可以有咩睇錯？係啦，總之就總之同你哋講，我係唔建議呢件事發生噶啦。OK。咩啊？早啊 Candy， 感謝500小奇點啊！咩啊？女王話嘥咗錢，係啊，趁咗錢，嘥咗錢啊，係啊，要多啲使用噶嘛。嗱，作為財政司，我有咩諗法咧？每一張圖咧，係啦，只要大家使用咧，每一日使用咧，係啦。如果每一日咧只需要俾1蚊咧，嗰張圖就好抵委託嘅。OK， 所以如果你呢一張圖有使用多過250日，請話我知，係啦。咁我就覺得呢張圖變得好抵啦。我對女王嘅不滿咧，都會因為咁而減少嘅。OK， 係啦。咁咧，所以咧，即係譬如啱先咧嗰張，譬如呢一張中秋節嘅圖咧，係啦，亦都大家咧，亦都如果你哋去用佢嚟做桌布咧，去使用幾多日咧，我哋睇翻先。係啦，使用呢一個1年半咧，係啦，只要你使用1年半咧，係啦，咁個本咧就回咗噶啦，係啦。歡迎大家，即係你拎到呢張桌布之後試多啲使用啦。OK， 係啦，1蚊1日咧，我就覺得都 OK 啦。咁感謝遊龍嘅100小奇點，嘥咗錢收到你。唔係啊，雖然你嘅行為值得嘉許，但係我唔係嗱，車嚟啦，嗱車啊，各位有車啊，車嚟噶，OK 有車，係啊，唔係，哎呀屌啊，唔係啊。唔係啊，雖然你嘅行為值得嘉許，但係，哎呀，我好混亂啊！我好撚混亂啊！喂，唔想掉錢令我哋驚慌 ，OK？ 唔建議掉錢令小姐嚟驚慌啊，包括我，OK？咩啊？中秋嗰張你好似用咗好耐啊！真係㗎，每人用1個月，12個人加埋就用咗1年。真喎！阿童阿童突然間即係講嘢就好有文有路啦。OK， 係啦，突然間好似理智上線咁樣啦。嗱，每人用1個月，12個人加埋咧就用咗1年㗎啦，知唔知啊？係啊，冇錯啊，即係條數就咁計。即係點樣講啊？因為一個人上樓係啦，就3個鐘頭啊，4個人上樓咧就已經12個鐘㗎啦。哇！真係搞唔撚掂啊！喂，感謝啊！
啊，感謝啊！我想喺財政表上加名，喺財政表上加名咧，就係俾呢個200小奇點同500小奇點係唔得嘅。你要喺財政表上加個名咧，你要使用呢一個 PayMe， 你要使用呢個 PayMe 嘅 ，OK。係啊，你要使用呢個 PayMe 先可以嘅。小奇點咧係唔會俾我納入喺呢個範圍入面，佢只會統一係啦。我哋有個名咧叫做出糧啊，這個出糧啊，出糧。喂，聽日女王生日啊 ，OK， 我哋大家可以留翻啲子彈，聽日掉都 OK 嘅。早啊，謝檸檬早啊，special fan 冇啊 ，special fans 都冇啊，你只會喺一個 donation 畫面嗰度有你個名略過嘅啫。就上面嗰個 donation 欄位咧會稍微有你個名略過，係啊，但係佢唔會喺個財務報表度出現㗎，知唔知啊？咩啊？你一定係留翻聽日，PayMe 都未必有。PayMe 嘅話，我睇下先。PayMe 嘅話好似唔係啊，有啊，200蚊樓上就會出現㗎啦。係啦，200蚊樓上就會出現㗎啦，各位。咁你個名就會一直都喺度㗎啦，係啦。200蚊樓上，我呢度見到嘅200蚊嘅話，同埋即係如果係啲比較細嘅數咧，會同其他 PayMe 嘅數谷埋咧，跟住就會變成幾多個人咁樣咯。即係都係會有嘅。譬如睇下先，唔係喎，你哋 PayMe 利是嘅時候100蚊我都有 mark 數嘅喎。原來100蚊就可以咧，100蚊你個名就永遠留喺度啦，大家不要貨嘛。作為一個財政司，係啦，宣傳下先。但係100蚊就可以令你個名永遠留喺個財務表上面啦。你哋要貨嗎？100蚊就可以咯。買新年套裝會唔會出現？唔會。新年套裝唔會。係啊，我哋有一個東西叫做農曆新年商品收益咧，就喺晒嗰度噶啦。係啦，係個名係唔會出現喺嗰度嘅，係唔會嘅，對唔住啊嚇。係啦。好啦，咁啊，我哋要繼續啦，真係繼續啦。咁咧係啦，咁啊有啲我就唔講啦，因為佢未出現啦，即係有啲委託咗嘅圖啦，因為我就唔介紹啦，因為未出現啦。係啦，遲啲你哋就會見到噶啦。咁先，預祝女王生快，好，我代喪屍女王感謝你。哎呀，佢聽日就會復活噶啦，好似係，除非唔係。睇下先，我哋去到邊呢？我哋講到去呢度，喂，去到9月，屌啊！去到9月又係招子啦，各位，真係女王真係好想委託招子啊！真係又平又靚又正啊，搞唔撚掂啊，知唔知道啊？係啦，呢個問號嘅 emoji 啦，呢個嚇撚到模糊嘅 emoji 啦，同埋呢個喊嘅 emoji 啦。順帶一提啊，次序上可能係有少少錯嘅。次序上可能係有啲錯嘅，原因係咩呢？原因係我哋同招子嘅對話呢係非常地混亂嘅，係啦，裡面呢有講一啲圈內嘅事情啦，有講一啲聯動嘅事情啦，亦都有講委託嘅事情啦，所以喺個混亂嘅過程入面呢，我哋嘅圖咧都變得非常地混亂，出現嘅次序都有啲混亂啦，係啦，咁所以咧應該係有啲次序係錯咗嘅，不過唔緊要，係啦，數係喺度嘅，總之9月就委託咗佢畫咗3個 emoji 啦，係啦，好啦，刪埋佢先，好啦，然後就到再下一個啦，好啦，下一個咧係開始係因為 VIP 而有嘅產物啦，係啦，就係呢一個啦。VIP 而有產物啦，咁佢係鼠標嚟嘅，鼠標
係啦，咁你哋而家見到咯，其實我都有用緊嘅，咁就係呢一個鼠標啦。咁只要你有入過 VIP，其實你就會拎到呢一個鼠標嘅。係啦，喺個頻道嗰度呢，係會有個鼠標位置俾你 download 啦，你就可以去使用佢啦。係啦，咁啊，呢個係一直都會存在嘅 VIP 禮物嚟嘅，所以咧大家就即係你遲啲加入 VIP 咧都可以有呢一個鼠標喎，可以 download 翻落嚟㗎。早啊 Jackie，早啊，早啊，咁同埋佢係我係唔會剔走佢嘅，即係佢會一直持續出現喺度嘅。所以即係如果你終於儲夠忠誠點數啦，儲夠15萬點想做 VIP 啦，咁樣你係可以做 VIP，然後去拎佢啦，係啦，跟住做咗3個月 VIP 之後，唔撚想做啦，咁撚貴，續乜撚嘢啊？咁樣咯，俾咗首期，然後仲要續期，每個月唔撚續啦，咁樣係啦，咁你就可以走嘅，你都可以走嘅 OK。順帶一提啦，咁啊VIP 咧係各位係可以使用金錢去成為 VIP 嘅，係你唔一定要使用忠誠嘅，係啊，你嘅忠誠係可以買到 VIP， 但係你嘅金錢都可以買到忠誠嘅，冇錯，係啦。今日同大家講下呢件事啦，早啊大香蕉，早啊早啊早啊！唔係啊，大家今日冇女王啦，我係財政司啊，各位係啊，今日冇女王啊，我是財政司喎，大家我知你哋好掛住女王啦，但係今日我係財政司，請大家定明我係財政司。今日女王唔喺度啊，你哋知道嗎？佢已經俾我搞掂咗啦，你哋明唔明啊？佢已經搞掂咗啦，聽日你哋先見單佢噶啦，等下先。唔係，我哋翻嚟啦，唔貴啊，你都唔係用中碟啊。好啦，我哋嚟下一個啦。咁咧下一個係萬聖節嘅 emoji， 係啦，就這個有個呢度有一行寫住9月29號嘅這個，係啦，呢一個係嗰陣時第一次委託嘅繪師咧，咁咧係啦，個 emoji 好 Q， 係啦 emoji 好 Q 嚟啊！係咪好 Q 啊？呢兩隻嘢好 Q 啊！呢個寶箱怪同埋喺個難關度彈出嚟嘅女王，好可愛喎！呢個兩個不可愛嗎？這個很可愛吧？係啦，咁啊，呢個 emoji 係點樣嚟嘅咧？我又覺得可以分享下㗎。咁啊，有一日咧，女王喺個 Twitter 度行逛啦，跟住咧見到咧有人開咗呢一個委託啦，跟住佢撳入去啦，因為實在太可愛啦，走進上 DC 度同大家 share 啦，然後牛角包咧係我哋有個觀眾咧，牛角包咧佢成日都改味道名啦，係啦，所以我都唔知而家佢係咩味嘅牛角包啦，但係點都好啦，佢係一個牛角包啦。咁呢隻牛角包咧就話可以資助畫多一個啦，咁所以咧就多咗個寶箱怪，原本係冇寶箱怪，原本女王就係想委託南瓜。係啦，咁啊，於是然後呢個牛角包觀眾咧就做咗一個非常值得嘉許嘅行為，就係資助咗女王啦，令佢多咗一個寶箱怪 emoji 啦，係啦，咁啊，但係因為我哋嘅 emoji 欄位咧係非常非常地缺乏嘅，各位係啦，咁亦都我哋亦都冇諗住去叫大家去繼續增加訂閱數去增加欄位啦，因為如果要增加訂閱數咧，就要增加215個訂閱者積分啦。呢件事係好撚恐怖啊 ！OK， 215個喎，各位，我哋嘅即係我哋 follow 數嘅1/3啊，知唔知啊？係啦，咁啊，我哋就覺得呢件事好撚無謂嘅，我哋就有翻佢喺萬聖節先至出現啦。OK，係啦，我哋留翻啲錢。係啦，做一啲更加有意義嘅事情上面，例如去委託更加多好正嘅創作者，係啦，例如鳥葉咁樣，知唔知？使唔使幫你做 VIP 係唔可以幫人做嘅，唔好意思啊，呢件事係唔允許發生嘅。VIP 呢樣嘢係要自己慢慢經營嘅，唔問嘅嚇。係啊，唔可以㗎，唔可以幫人捉得個，不可以啊，唔可以啊，
就算俾錢都唔可以啊！這個不行。係啊，唔好意思啊，VIP 係特別少少嘅。好啦，咁啊，跟住去到，情樹子10場啊，感謝。搞錯啊，0分，梗係要搞錯啦喺呢個 moment 上面。如果唔係，即係點講啊？點講呢？我哋嘅 VIP 嘅諗法呢，就係即係我哋就係 serve 嗰個人，而嗰個人係真係好中意女王，明唔明啊？係啊，即係去 serve 嗰個人，嗰個人好中意女王。我哋要 confirm 嗰個人好中意女王，我哋係可以用啲咩嚟轉換啊？就係用忠誠點數或者用錢。係啦，我哋呢一個數據呢，就可以咁樣轉換落嚟，係啦。Give me one more month，OK， 感謝葉哥做 VIP， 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嘅期望就係、即係嗰個人係真係自己慢慢去build up 到佢自己個 VIP， 並不而唔係人哋可以幫佢續咁樣咯。係，我哋唔希望呢一個幸運係出現嘅，係啦，仲儲緊首期，辛苦晒落飯啦，加油啊大家，加油！呼下鬧，Give me one more month， 係啦，咁啊，我哋去到睇下先講到邊咧？講到係啦，咁啊，然後啦，去到10月14號咧，上年嘅10月14號咧，我哋就出現咗呢個2.0啦，係啦，出現咗2.0啦，我哋就女王就塞咗啲錢俾廖葉，叫佢去畫啦，3個髮型2件衫。係啦，咁啊包身衣裝設計，咦？等陣先，而家廖葉畫咗3套衫，我突然間發現，廖葉畫咗3套衫添，Oh fuck！廖葉大放送俾我，原來大放送俾女王，屌，係啦，咁然後仲有係啦，未包其他額外服飾嘅，係啦，咁啊呢度齋話係7500蚊。係啦，咁啊，我尋日女王有同大家講啦，原來你而家先發現，我而家先發現買2送1啊！你買表面嗰件就應該要送埋內衣係咪？笑死！即係你未找數？唔係啊，我找咗數噶啦，我俾咗錢噶啦，只係我唔知佢畫多咗嘢俾我就落飯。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啲似你去餐廳點餐，然後個老闆送多咗隻雞俾你，送咗隻雞翼俾你嗰啲 friend 咧，係啦，明明個雞翼嗰張圖寫住話4隻雞翼嘅啫喎，屌，點解我呢度有5隻雞翼㗎咁樣？廖葉太好啦，即係本身淨係殺2隻雞就搞得掂嘅事，而家變咗要殺3隻雞先搞得掂嘅事，唔係。多咗未找晒咯，多咗未找晒。佢送俾我點會俾多啲錢呢？唔好玩啦，係咪？佢送噶嘛，我唔俾噶，好似係啦。呢啲嘢叫女王用佢嘅私身去俾啦嚇，唔好揾財政司搞。OK， 係啦，財政司咧就督住條數嘅啫，好似係，除非唔係，係啦，報價報我7500，我唔會再俾噶啦嚇，我唔會再俾。除非女王有好好嘅理由要我俾 ，OK。順帶一提啦，咁啊2.0咧嗰陣時要達到呢個2.0，我記得係要俾幾多小期點啊？15萬啊，係咪啊？total 好似儲夠唔知15萬定25萬小期點啊！死啦，我都唔記得啦。總之個數係俾阿毛咧，俾阿毛鑑山咁樣突破咗嘅，係自從女王喺上年4月開始遇見阿毛之後呢，係啦，我嘅財務表呢，即係我嘅工作量呢，就多咗好多啦，係啦，即係原本只係得40幾個 catalog 要去處理，而家就變咗有130幾個我要處理，係真係搞唔到。係啦，咁亦都令呢一個喪屍女王唔知點解呢，嗰陣時嘅 follow 數好似得唔知300定400咗緊，都已經開始要2.0啦，咁成件事就可能黐線嘅，覺得好
點都好。咁即係阿毛值得嘉許，把手。通常嗰隻雞翼係跌咗落地冇人要，大香蕉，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啊！廖葉係唔會咁樣對我噶，廖葉係唔會咁樣對女王噶，佢唔會咁樣對我哋噶，知道嗎？好啦，唔係我哋翻嚟，而家到啦，好啦，咁咧，然後咧係然後係萬聖節嘅嘢啦。係啦，咁咧好似我記得係有人錯過咗嘅，係啦，呢個萬聖節嘅 event 仔，係啦，咁咧嗰陣時咧，因為萬聖節咧就出咗兩個細嘅襟章啦，一個係 trick 啦，一個係 treat 啦，係啦，咁有呢兩個唔同嘅襟章嘅對比俾你哋睇下啦 ，OK， 係啦，咁嗰陣時呢一兩個圖咧係委託廖葉畫啦，咁委託咗佢之後就搞咗個萬聖節活動啦，咁咧嗰陣時咧係啦，我就建議，喂大佬啊，你整一個萬聖節活動，點樣都要搞得好睇啲啦，吸引多啲人課下金啦，咁樣啦。咁然後咧佢咧就唔知黐咗邊條筋咧，咁就提出咗一個用腳咧去將大家咧畫成南瓜嘅一件事咧，咁效果係非常顯著嘅。我真係覺得各位司球乜咧，你哋嘅性癖咧，如果可以稍微隱藏一下，唔好咁容易就俾人表露出嚟咧，我覺得就非常地理想嘅。係啦，但係咧，你哋咁容易顯露出你哋嘅性癖呢件事咧，都非常地值得嘉許嘅。好啦，允許係啦，畫嘅嘢除咗 get 好難跌到落地嘅喎，喂，你跌咗啲落地下，執翻啦，爛咗啦，執唔到啦，你個 get 好爛啊，執唔到啦，唔係翻嚟係啦，咁點都好啦，即係好多謝大家嗰陣時咁踴躍去支持呢一個萬聖節活動啦，係啦，咁點講啊？而家做喪屍女王都好困難嘅，都已經要使用腳嚟生存啦，真係搞唔撚掂啊！係啊，大家你哋中意就好啦嚇，你哋中意就好啦，你哋中意就好啦。好啦，我哋嚟下一個啦，好啦，然後我哋嘅親愛嘅招子小姐佢又出現啦，咁咧就係呢個飛吻嘅 emoji， 係啦，呢個嬲嬲啦，飛吻同宇宙嘅 emoji 啦，就係呢三個。DC 有個紫薯，乜嘢紫薯啊？咩嘢 DC 有個紫薯是什麼？係喎，點解 DC 有個紫薯嘅？呢個紫薯係 Hugo 嚟嘅 ，OK， 係啦。咁咧係啦，咁呢三個 emoji 咧，我記得嗰陣時點解會委託？點解女王會咁常委託招子咧？行一行開先，拜拜啦，同係啦。點解嗰陣時女王咁常委託招子咧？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阿毛係啦，咁樣因為咧俾小奇點俾得多咧，會有個俾小奇點先可以擁有嘅 emoji 嘅欄位噶嘛。嗰陣時就成日喺度諗啦，佢又突破咗唔知幾多萬啊，我哋又要掉啲咩 emoji 俾佢啊，咁樣係啦，咁就成日同招子喺度討論呢個話題。我記得啦，係有咁樣嘅事嘅，係啦，跟住女王就話啦，我真係諗唔到啦，你有咩睇法啊？咁樣係啊，咁樣問招子，咁樣佢哋兩個就咁樣喺度討論啦。咁討論嘅過程咧，就出現咗依家你哋而家見到嘅 emoji 啦。對唔住咯，唔使對唔住嘅，非常地值得嘉許嘅個行為係啦。不過你個對唔住，我建議你同喪屍女王講。我建議你同喪屍女王講，係啦，成日使用金錢嚟嚇怕佢，係啦。順帶一提啊，各位，雖然各位可能唔係好知，如果你係新觀眾就唔知，係啦。今日呢個台係財政司講嘢咧，平時喪屍女王係唔會叫大家課金嘅。好啦，我哋翻嚟呢一度啦。好啦，跟住係呢一個聖誕節嘅會員禮物啦。係，就係呢一張啦。咁呢一張咧係第一張 VIP 係有特別版本嘅禮物嚟嘅，係啦。
係啦，咁啊如果就算你只係訂 T2或者 T3咧，你只係有個無水印嘅版本啦，但係 VIP 咧係有個特別嘅版本嘅，係啦，咁我就呢度就唔公開啦。咁啊，但係各位 VIP 嗰陣時收到呢個特別版本嘅時候咧，都非常地開心嘅，係啦，咁啊。咁而女王咧，亦都可以好好咁樣咧去展現自己咧，係真真正正嘅係三點不露嘅色嘅，佢非常地喜歡，係啦，咁啊感謝大家喜歡啦嚇，感謝大家喜歡嘅，係啦 VIP 都流一缸血啊，係啊，咁啊，但係咧，因為呢一張嘢係聖誕節㗎啦，咁而家就係咪少報啲 VIP 係咪少報啲？係咪少報啲？唔係少報啲。哎呀，點會咁簡單呢？梗係唔係少報啲啦！哎呀，真係啊，係啦，咁啊，少報啲，報你好 Q 啊，廖葉咩啊？一竿太保守啊，真係冇報，唔知啦，係啦，咁啊，總之 VIP 係有張特別嘅，係啦，但係呢，而家即係如果你而家成為 VIP 呢，係啦，呢一張嘢已經收埋咗㗎啦，所以呢。你係會拎唔到呢一個特別嘅版本㗎啦，各位係啦，但係唔緊要，我哋會有下次嘅，係我哋會有下次嘅，放心，係啦，效果非常顯著，所以一定會有下次嘅，放心各位。OK， 好啦，我哋嚟下一個啦，咁啊，然後中間呢，就開始我哋睇翻報表啦，咁啊報表呢，下年攞翻嚟用啊，咁又唔得，講咗係嗰陣時又嗰陣時㗎啦嘛，係啦。但係可以我哋可以做嘅係可以 T， 即係然後 VIP 就可以拎翻嗰陣時 T1 嘅wallpaper， 係我覺得呢件事係好理想嘅，係啊，呢個又環保又理想，我覺得好好嘅，係啦，即係就算你之後成為 VIP 然後之前冇參加到一啲會員嘅東西，咁你可能去到後面都可以拎翻 T1 嘅 wallpaper 版本，我覺得都叫做理想，係啦。咁啊，去到後邊呢，係啦，就開始處理聖誕節嘅嘢啦。呢度有寫啦，開始處理聖誕節嘅嘢啦。然後係啦，開始處理 RG 嘅嘢啦，聖誕節嘅嘢啦，咁樣。然後多咗一啲equipment 係講緊係可能直播嘅時候使用，或者係女王自己直播嘅時候需要使用嘅嘢啦，咁樣係啦。台灣統一出咗布丁無丁嘅布布等等，我沒有再升。廖葉你好 Q 喎，係啦，咁啊，所以咧去到12月12號咧出咗個聖誕節嘅 emoji 啦。咁個聖誕節 emoji 咧，咦，睇下先，咦，我係咪刪走咗啲嘢？係，我刪走咗啲嘢。係啦，咁啊個聖誕 emoji 咧，係啦，咁啊大家我而家最常使用嘅咧就係嗰個我喺度扮聖誕樹趴喺度嗰個，係啦，當我好撚攰嘅時候攤屍嘅時候就會成日使用嘅就係呢一個，係啦，呢個揈鐘仔啊我都覺得好常用啦，咁所以點解聖誕節完咗之後咧，係啦，呢兩個咧女王就冇收起佢咧，我覺得非常好，非常理想啊，你們知道嗎？係啦，咁啊同埋咧你哋睇個排版咧，其實就知道咧，其實係同委託萬聖節嗰個 emoji 係同一個創作者嚟嘅，係啦，非常地一個理想嘅創作者，我覺得係啦，呢個可以再剪嘅，係可以再挑戰，可以再挑機嘅佢。係啊，同埋最緊要係咩啊？佢哋呢兩個 emoji 即係除咗一般，即係除咗聖誕節使用好合襯之外咧，平時使用都可以啊嘛。即係最緊要就係嗰個 emoji 要成日被使用啊！你們知道嗎？係啦，如果嗰個 emoji 成日唔被使用，咁你委託落嚟咁樣，你用一次咁樣就你淨係用到兩次，咁每一次使用要俾150蚊就好唔抵啊嘛。OK， 係啦，大家多啲使用啊。OK， 好，講完。好啦，跟住啦，咦，我哋就快完結㗎啦！呢個 presentation，好嘢，我哋就快完結啦，
係啦，跟住啊，到招子，又係招子，做乜招子成日都出現㗎？死啦！我真係覺得我哋委託招子委託得太多啦。係啦，跟住就我好似未俾大家睇過呢架車放大咩樣，係啦，佢係一架列車，係啦，又係如果你有貨小旗點貨得多咧，就會有嘅 emoji 嚟嘅。咁佢同一隻鬼咧，其實係一對嘅。此鳥好食，非一般食腦。你哋還好嗎？你們還好嗎？係啦。但係我想講呢，依架車咧擺喺 emoji 度咧，其實點講啊？如果開車嘅時候使用係可以嘅，但係睇唔到佢啲 detail 咧，我自己咧作為財政司，我覺得好嘥啦。即係譬如係啦，呢啲煙通啊，其實啊，呢啲爛嘅位畫得好仔細啦，但係縮細咗，其實乜柒都見唔到啦。個車牌寫住寫住喪屍㗎，OK，喪 B 咁樣夠 Q 㗎人哋，好 Q。係啦，咁啊後面嗰張咧係啦。呢張鬼咧，其實咧係有透明咧，其實係見到個車廂咧係有啲血嘅手印啊，有啲血啊，其實喺後邊啦，其實唔放大睇唔到，係咪啊？嗱，我覺得呢個愚人節嘅企劃咧好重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可以放翻大啲圖咧，俾你哋知道一啲 detail 啦，係啦，佢後面有好好咁畫埋個車身啦，係啊，有啲喪屍嘅 element 喺裏面啦，呢件事其實好理想嘅，你哋知道嘛？最重要係咩啊？最重要係呢一隻0.1嘅喪屍個樣好撚衰，你哋知道嗎？佢笑得好撚衰咯。嗱，我放大啲俾你睇，你睇下佢個眼神好似鄙視緊你哋咁樣啊！你哋一個二個做咩喺度不停咁掉錢？你哋係咪咁有錢啊？你哋冇事啊嘛？你哋有事啊？咁樣好正咯，可以啊，這個很可愛，可以放到好大啊！放到好大啊！救命！明顯有事啦，係你哋真係有事啊！好啦，我哋翻嚟啦。哎呀，係啦，跟住係算係一個廣告，係啦，係農曆新年嘅套組。係啦，咁啊，我同女王嘅結論就係咧，農曆新年咧，下次係唔會再委託嘢㗎。係啦，因為實在真係賣剩好多嘢啦。係啦，咁啊，不過燙金咧原本就要印好多啦，呢個又好難搞嘅。早阿襟你好啊！係啦，咁啊原本即係燙金卡咧，因為一印有起底印量啦，一印要印100張啦，本身就好難搞啦，係啦，咁然後發現咧就係揮春同埋利是封咧，各位都好似不太喜好嘅，係啦，雖然有買嘅人咧即係我好開心大家有買啦，但係咧冇買嘅人咧亦都好多嘅，係啦，咁啊為咗下年嘅收入咧，仍然可以繼續保持好理想嘅綠色嘅狀態咧，係啦，冇錯嘅，而家見到係綠色噶嘛 ，OK， 係啦，為咗繼續令呢個數字變成綠色嘅狀態咧，我哋下年嘅農曆新年係唔會再委託任何嘅圖嘅 ，OK， 唔會啊，係唔會啊，唔會再咁樣委託一張圖然後再印產品啊，係唔會啊 ，OK， 我只會允許喪屍女王咧，到時繼續開一個農曆新年點財台去逗大家利是嘅啫，OK， 講完，OK， 講完啦。係啦，咁啊，至於呢一個百無禁忌嘅利是封咧，因為佢後面寫住馬年咧，下年派咧就好撚尷尬嘅，但係唔緊要，係啦，作為一隻喪屍咧，係啦，尷尬係冇問題嘅，係啦，只要我唔尷尬咧，咁咧尷尬就係你哋啦，所以咧下年咧，如果啲利是封咧仍然係賣唔晒嘅話咧，即係今年仍然係賣唔晒嘅話咧，我哋下年咧就會入一啲嘢入去咧去拎佢買。我入一啲嘢入去拎佢賣噶啦，係啦。至於入啲咩落去咧，我哋下年就努力下啦吓，係啦，下年就努力下啦。總之我哋就會入啲嘢落去，然後拎去賣啦。OK， 賣晒為止咁樣啦。好，講完啦，下年再算係啊。總之係我哋係唔會再去委託一啲新嘅圖啦，為咗農曆新年。VIP 們有好過咩？
有好過，點會冇好過啊？你成個你流咗成缸血出嚟，仲叫冇好過？你流咗成缸血出嚟喎，OK？你為咗各位絲球乜們流咗成缸血出嚟喎，咁叫冇好過嘛？即係個很好啊，即係個不好嘛？係啦，咁但係係啦，咁亦都同大家講啦，係啦，咁如果你真係好想係啦委託嘅話咧，用翻呢條 link 咧係可以唔係委託咧，去買嘢嘅話咧，用翻呢條 link 咧係可以嘅，裏面係有晒所有商品嘅。係啦，買嘢 link，OK， 呢一條就係買嘢 link 啊，各位自己去參考下啦。響隻馬上面加啲白油上去變樣啊！馬上面加啲白油上去變樣啊！呢隻馬要將佢變樣有啲難度喎。我首先要將呢啲咁樣畫到，我會唔會俾個原作者鬧啊？但係呢個叫改圖啊，算唔算啊？我應該會俾佢打死喎！呢件事係唔可以發生嘅，突然間發現。好啦，我哋唔好再講呢個話題啦。係啦，係啊，順帶一提啊，係啊，限量20套㗎咋 ，OK？ 限量20套㗎咋，最後好似買咗幾多套啊？好似買咗6套咋？好似有冇6套啊？我唔記得啦，我唔記得啦。大家你哋想要就買啦嚇。早啊，洛克斯，早啊！今日女王唔喺度啊，我係財政司啊，你好啊。今日冇女王啊，冇女一直一 ，OK， 係啦，今日女一直一唔喺度。今日女一唔係嗰個唔係直，嗰個係動啊 ，OK， 女一動一唔喺度啊 ，OK， 係啦，今日只有財政司啊，你要揾女一動一，你去聽日揾翻佢啊，財政司你好啊，洛克斯你好啊，但係初見你好啊，初見，係啊，聽日女王會復活噶啦，佢今日已經俾我搞掂咗啦，佢而家唔喺度啊，係啊，我哋翻嚟啦，繼續講，睇下先，我哋講到邊啊？講到農曆新年係啦，農曆新年就蝕等到閪咁嘅撚樣啦，好啦，我哋唔好提佢啦，唔好提農曆新年啦，我哋繼續睇啦。係啦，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原來上年12月已經俾咗息紙嘅錢啦，係啦，咁啊了業交啦 ，OK， 係啦，呢個值得一提嘅，係啦，咁然後上年12月咧就拎咗啲錢去換咗支咪，同埋換咗一個調音器咧，應該叫做係咪啊？係啦，咁台灣叫界面啦，啲咩調音界面咁嘅嘢啦，咁樣咁其中一個會特登抌呢筆錢落去處理呢件事嘅原因咧，係因為有人咁啱放咗調音師推介嘅嗰個二手嘅調音界面，即係嗰個調音器，係啦，有人二手平放半價放，係啦，咁女王你哋大家都知啦，女王咧就撲街師奶性格嚟嘅，好撚中意咧買埋啲有 discount 嘅嘢嘅，覺得有 discount 就要買㗎啦，你哋都知㗎啦，係啦，咁於是乎咧，哇見到半價唔係唔買啊，放 mixer 係啊，放 mixer 係啦。唔係買啊，咁就買咗個，係啦，咁買咗之後，所以之後咧就嗱咁走咗去買咪同埋線啦，係啦，咁而家就使用緊呢一 set 嘅儀器係啦去做直播啦咁樣，係啦，呢個我覺得好值得一提嘅，係啦，因為呢嚿嘢好似原價都要成1600蚊定唔知1400蚊咗緊啦，唔記得啦，係啦，咁然後800蚊仲要非常地新淨，係啦，跟住嗰陣時去小精靈嗰陣時去幫手拎啦，即係要交收啦，咁小精靈出去交收嘅，跟住對方同小精靈講解呢嚿嘢點用嘅時候咧，對方講咗句説話嘅，佢話：唉，我最後都係搞唔掂呢嚿嘢，所以我就放。係啦，咁小精靈同埋女王就非常感激對方搞唔掂呢嚿嘢，所以放咗佢啦咁樣。係啦，但係呢嚿嘢委託咗翻嚟之後，到底有冇好好咁被女王發揮100% 嘅作用咧？應該係未嘅。係啦，咁所以另外即係
即係女王嘅計劃就係我哋下半年係會有歌會噶嘛，係啦，咁啊佢想喺歌會之前就去委託個調音師去幫手調音嘅。係啦，係有咁樣嘅情況啦。咁咧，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歌會係下半年咧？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嚟嘅，係啦。好啦，咁第二個主要原因當然係女王要練歌啦。OK， 係啦。咁啊，然後啦，終於講到今年嘅嘢啦，係啦。跟住今年嘅嘢咧，就有你哋好撚中意嘅情人節賀圖。係啦，唔知大家我必須要同大家講呢，就係啦，呢隻腳呢，佢唔係着住黑絲噶，各位，這個不是黑絲來的喎，這個是女王本身隻腳嘅顏色嚟嘅。係啊，我都好需要同你哋講清楚，係啦，咁啊，呢隻腳係本身女王嘅腳嘅顏色嚟嘅，這個不是黑絲。希望大家知道 ，OK， 係啦，咁大家就好中意呢張圖啦，好啦，你哋中意就好啦，感謝阿紫，啱先嗰張圖係阿紫畫嘅，順帶一提，女王都好中意嘅，係啊，但係中意同變態係冇衝突嘅，好啦，講完啦，我講完啦。我哋嚟下一張啦，好啦，我哋下一張係情人節嘅圖啦，係呢一隻就係佢啦，係啦，女王佢話好想畫一個係司球乜同埋一個自己嘅一齊嘅圖啦。即係大概係咁樣嘅概念啦，係啦，跟住之後就咁啱嗰陣時，成列咧就開咗呢個委託啦，所以就委咗呢張圖啦。咁啊原本咧有諗過要出情人節嘅限定商品嘅，有諗過嘅，係啦，但係計落條數咧就最後係回唔到本咧，就冇做到啦，因為授權費，即係授權去印成商品嘅費用咧要一個 double。係啦，咁就最後就放棄咗啦，因為除咗授權費之外，仲有委託費啊，同埋仲有商品印刷費啦，即係呢三個費用係離唔開噶嘛。咁啊加埋咧，總之除翻開條數啦，咁想要嘅人唔係好多啦，咁最後就冇呢支歌仔唱，係啦。咁啊，我估應該好少有其他 VTuber 會咁正面咁樣，即係咁直面咁樣去同你哋講呢一啲。同佢自己點樣俾錢啊，或嗰啲費用係乜嘢啊，係啦，有啲咩費用要俾啊，同埋即係完全啲一筆數出嚟，我同你哋講自己嘅收入係點樣嘅樣啊，咁樣係啦，我估應該有好少 VTuber 會做呢件事啦，咁樣咁啊主要整一個愚人節嘅計劃咧，係啦，一嚟就係想同大家講，就係 VTuber 賺錢其實真係好難嘅，係啦，就好似一個笑話咁啦，各位愚人節快樂啊，係啦，咁啊二嚟咧就係即係好想大家去清晰去理解到做一個個人嘅創作者，其實係真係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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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困難嘅嘢嚟嘅，係啦，公開透明露骨。呢個係咪我之後可以幫2.0嘅女王做嘅呢個叫咩啊？競選標題我都唔知佢叫咩。競選標題啊！我將佢釘選先，釘選。OK， 釘選咗，我 mark 低喺個 DC 度，係啦，咁樣咁啊，係啦，咁同埋有時係啦，咁結果呢一張圖最後就擺晒係成個情人節佢都有喺度嘅，係啦，咁啊，但係會唔會之後可以有多啲使用嘅機會呢？就梗係希望有啦，係啦，咁咧我哋咧要作為一個環保嘅人士呢，係啦，我非常地建議咧下年都可以用翻呢一張圖嘅，耶！我哋下年再見。係啊，我哋下年再見到佢噶啦，係啦，有 lace 的確透明，係咪啊？啊，係啦，咁啊，仲有呢一張圖咧，佢另外係附送咗兩張 emoji 仔嘅，係啦，咁啊 emoji 因為情人節過咗啦，咁女王就收起咗啦，咁樣，咁就但係下年會再見翻嘅，係下年會再見翻嘅。
一年一度地圖炮，耶、各位，我就唔地圖炮啦，OK， 好啦，跟住咧就係啱先咧有出現過喺 Chatroom 嘅紙皮雞老師嘅委託啦，就係、我哋今日嘅封面啊，各位，佢話我畫得幾好睇，係啦，佢話我畫得好好睇啊，各位，財政司。冇錯，係我啊！嗱，呢個唔係女王嚟嘅，呢個係財政司 OK， 係啦。咁咧，至於咧，你唔好問我哋到底食緊啲乜嘢，係啦。阿順帶一提，除咗我之外咧，隔離咧有隻小球麥都喺度嚼緊嘢嘅，千祈唔好問我食緊啲乜嘢，係啦，我唔會答你嘅，我係唔會答你嘅，總之我哋就食得好滋味啦，係啦，咁啊，然後總之你 D 開嘅嗰條女王呢，我就搞掂咗噶啦，今日大家見佢唔到噶啦，冇錯，係啦，咁啊，亦都感謝紙皮雞老師畫咗呢一張勁有趣、勁 Q 同畫得我勁靚嘅圖啦，感謝，拍手。係啦，咁啊紙皮雞老師咧，另外咧畫嘅就係、應該話我一開始識佢嘅原因係因為路神委託咗佢咧畫咗一張我拎住支咪嘅圖啦，嗰張叫咩啊？嗰張叫咩？嗰張叫做叫咩繪啊？死啦！我唔記得咗嗰啲日本咧嗰啲，我唔記得咗嗰張繪馬，係啊畫咗張繪馬咁樣，跟住然後就覺得跟住我就係啦，咁然後就可以相用嘅。嗰陣時路神同女王講話張圖，佢送圖嗰時話可以相用啦咁樣，跟住然後覺得張圖真係畫得好靚嘅關係，就真係忍唔住就去認識呢一個老師，係啦，最後咧就委託咗紙皮雞，佢咁啱就開緊愚人節計劃咧，我就覺得可以啦，係時候啦，係啦咁樣，咁就委託咗呢一個。佢嘛又係另一個意外，另一個意外，什麼意外啊？係啦，咁講起嚟係啦，講到路神咧，就真係有一個意外仔發生嘅，不過就唔公諸於世啦。係啦，我同埋路神鬆枝就算啦，我就唔公諸於世啦。但係嗰件事真係好好笑。係啦，咁然後呢張圖咧，至於呢張圖咧，下年會唔會再用到咧？唔知。唔知係啦，每一年都用同一張圖會唔會好悶啊？如果唔會悶嘅，我哋不如環保啲，我下年都用翻呢張好唔好啊？下年大家嘅財政司又用翻呢一張，我哋換晒成個調色佢，即係啲顏色全部換晒佢，然後用翻呢張圖好唔好啊？咁我哋可以幫女王慳錢啦，係啦，我條數又做得靚啲啦，哇，好 perfect 啊！如果唔係，淨係得4月1號出現呢一件事，我又真係覺得佢好唔抵屌嘛，你哋明唔明啊？哎呀，我覺得內心好矛盾啊！一年一次非常好，係咪？即係好似鬼月嘅時候，女王就要被水上一樣，都係非常好嘅，唔係？好啦，我哋翻嚟啦，咁好啦，講到呢度啦，睇下先啊，講到呢度，我望下先，仲有嘅，好啦，喂，招子，我發現咧，呢一個匯報咧，招子係瘋狂喺度刷存在感噶，屌，係啦，嗱，招子又出現啦，係啦，咁最近女王委託咗招子再畫多咗4個 emoji 啦，係啦，呢一個咬字根，我好想要啊！我好想要你哋銀包入面嘅錢啊！大概係咁樣嘅 emoji 啦，OK， 係啦，係啦，咁如果係女王嘅話，佢就會話係 Star Force， 好想要 Star Force， 係啦，如果係女王就會咁樣講啦，係 Star Force， 老友你終於執翻自己嘅親生仔嚟救啦，咁樣女王就會咁講啦。咁作為財政司，咁梗係我對於你哋銀包嘅錢特別有喜好啦，OK， 係啦，唔係我翻嚟，好啦，咁然後咧就係呢一個 OK 手勢啦 ，OK， 順帶一提呢個 OK 手勢咧，佢另外出咗一個冇字樣嘅俾我嘅，佢話因為日本人咧 OK 個手勢咧係等於係咪同錢有關嘅手勢啊？我唔係好知啊。係啊，總之佢話呢一個 OK 嘅 emoji 咧，可以唔要 OK 個手勢咧，咁其實算係同錢有關㗎。
係啊，係啦，咁所以佢就俾咗一個係冇 OK 嘅字樣嘅我啦，係啦，咁不過我真係有諗緊，即係特別我哋 emoji 嘅位置咧就唔係好多啦，咁所以我就冇擺出嚟嘅，係啦。好啦，咁然後仲有呢個 nice， 係啦，呢個 nice 嘅讚好啦。嗰陣時我又同佢講佢又問我同埋女王咧，佢問想唔想要，即係兩個係類似動作，淨係換咗個手勢咁樣。我就話唔係，我就話唔想，係啦。原因係咩咧？因為我想我想我下意識就可以，即係一眼就睇得出佢係做緊 OK 定係做緊 nice， 係啦，去理解你哋，即係理解你哋做緊啲乜嘢，你哋想同女王講啲乜嘢。咁我哋嘅諗法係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出現咗呢個 OK 同 nice 就變咗好唔同樣嘅 emoji， 係啦，咁樣。好啦，咁啊去到最後嘅壓軸嘅委託啦，就係聽日咧。算唔算聽日會公開呢？其實應該聽日會公開嘅，會員係會收到禮物嘅，冇錯，就係生日啦！各位，聽日4月2號夜晚8點45分，有喪屍女王嘅凍齡大壽噶，等等，係啦，畫畫嘅人呢，就係啱先不停咁喺度刷存在感嘅招子小姐繪師啦，等等。係啦，佢由上年嘅4月，然後刷存在感刷到啱先，即係啱先嘅3月尾，都係仍然係招子嚟嘅。招子簡直係我哋今日嘅匯報嘅 MVP， 拍手，係 MVP 啊！係啦，咁啊，聽日咧咦，係咪仲有個生日活動未公告啊？仆街啦！我打暈咗女王喎，我要整醒翻佢，等佢繼續做埋啲生日嘢。Oh my god！係啦，咁啊，總之陣間就會同大家講你哋有啲咩嘢活動要做啦，係啦，刷咗一整年啦，冇錯，刷咗一整年，刷存在感刷咗一整年，好辣啊！好辣啊！好辣啊！係啦，咁啊。係啦，咁啊，除咗有一個活動仔之外呢，就應該，但係講起嚟呢，個活動其實唔係好知會唔會有啊，因為個活動呢需要一張插圖呢，但係嗰張插圖呢，我並沒有收到啦，係啦，咁所以呢，我其實有諗緊一個活動，其實係咪女王係咪打算放棄嗰個唱生日歌嘅活動呢？我有諗緊嘅，係啦，我哋都喺度考慮緊呢個問題。嘛，點都好啦，係啦，點都好啦。咁總之聽日咧就有台啦，咁啊希望聽日會見到大家啦，係啦。咁啊，就算我哋生日冇咩活動咧，都唔緊要嘅，係啦。我哋生日冇咩活動，咁咪雜談咯，吹下水咯，係咪先？再唔係啊，唱歌就要問下女王會唔會想唱啊，係啦。但係咧，因為前幾日咧，女王收到一個 feedback 就係咧，女王啦，你唱嚟唱去都嗰幾首，你聽嚟聽去都嗰幾首，不如轉下歌啦，聽到悶啦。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親愛嘅喪屍女王咧，佢咧就覺得咧，既然咧成日都聽嗰啲歌都咁悶咧，咁不如最近就唔好唱歌啦。唉，真係做乜咁多口？做乜咁多口咧？係咪？真係啊，好難搞噶嘛！你哋又唔係唔知噶啦，呢條喪屍好撚煩噶嘛！你哋又喺度講埋啲咁嘅嘢啊！唉，我都唔知點算啊！而家都唔知點收貨。唉，好啦，點都好啦。咁啊，為咗可以氹翻呢個女王開心嘅關係咧，歡迎大家咧可以去售賣我哋嘅生日商品。係啦，歡迎大家購買生日商品嘅，係啦，咁啊，我哋有呢個大壽嘅燈箱啦，係啦，咁啊，熄燈開燈咧係背景唔一樣噶，跟住咧仲有呢個大壽嘅海報套組啦，有分 A2 同 A3 size 啦，係啦，咁啊，所有嘢都係完全預定噶 ，OK。完全係預訂限定啊 ，OK， 係啦，叫翻觀眾唱，即係點啊？觀眾唱俾女王聽係唔係啊？我驚女王就會話，咁即係尷尬嘅係佢。
係尷尬嘅佢噶咯喎，可能係啦。為咗等翻女王開心冇計啦，係啦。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商品嘅，就記得落力啲買下商品啊，係啦。女王就會好開心噶啦，係啦。跟住其實可能係我好開心，唔係女王好開心啦。Anyway 啦，係啦。總之就條數開心，大家開心，唔係好開心咩？好啦，條 link 已經鋪咗出嚟啦，歡迎大家去唔記得買商品啦。好啦，如果即係你真係有興趣嘅話啦，OK，係啦。好啦，咁講到呢一度呢，我哋翻嚟呢個財務報表度啦。好啦，咁啊，關於呢個財務報表呢，大家大概都已經理解到咧，女王將啲錢咧使咗去邊啦。咁其實中間仲有好多一啲支出嘅，即係譬如啲商品嘅運費啦、商品嘅印費啦，係啦。咁啊，仲有一啲直播需要用到嘅一啲新鮮，即係可以保持大家新鮮感嘅 element 啦，係啦，一啲插件啦，即係譬如抽卡嘅插件啊，或者係萬聖節嘅時候咧，去可以 fit 嗰粒 con 去做出我出嘅嗰個插件啦，咁嗰啲都係錢嚟㗎啦。咁啊，同埋譬如我而家新穿財政司新穿嘅呢一套西裝啦，係啦，咁啊都係需要錢嘅。係啦，需要錢嘅。咁啊，當然啦，價錢上咧，即係各位大家都知㗎啦，我哋呢啲師奶性格啦，即係無論係我定係女王都有種師奶性格啦，OK，係啦，咁啊買啲嘢咧都盡量咧都係會夾個價啦，亦都希望可以喺唔貴嘅情況下可以完成到我哋嘅任務目標啦，OK。係啦，咁啊，總之最後唔係，咁啊同埋咧上年就唔記得計嘅，係啦，咁今年咧就開始又計到咧就係日常開支一 part，係啦，咁我哋咧嘅所有嘅收入咧，我哋係有講到嘅，日常開支30% 啦，直播用途60% 啦，打賞創作者10% 啦，OK，係啦，咁啊打賞創作者呢一 part 咧10% 咧，其實主要就拎晒去做委託㗎啦。係啦，即係你見平時點解會不停咁委託招紙啊，然後咧不時又喺度揾廖葉畫嘢啊咁樣咧，咁其實咧呢個10% 咧就真係塞晒俾佢哋㗎啦。OK， 係啦，咁啊日常開支30% 咧就係大家亦都見到你哋嘅報表上面，我哋嘅報表上面咧有呢條紅色好顯眼嘅線條喺度㗎。係啦，一條線啊，係啦，咁啊呢條線咧就係嗰一個月啦，或者嗰兩個月啦，佢嘅收入嘅30% 咧，咁咧我哋就會計翻咧，咁女王就會喺嗰度咧拎翻筆錢出嚟咧，係做佢嘅日常開支嘅，係啦，咁啊日常開支包括乜嘢咧？包括交租啦、交電費啦、水電煤啦，係啦，然後啊柴米油鹽啦，買翻啲日常用品啦、食飯啦，諸如此類啦、搭車啦咁樣啦，係啦，咁啊會拎翻嚟做呢啲咁樣嘅日常開支使用啦，咁樣仲有當然仲有一啲咩睇醫生啊，諸如此類嗰啲咧都喺裡面㗎啦，冇錯啊，係啦，咁啊好明顯咧，有時你哋會聽完之後就覺得其實筆錢係咪唔夠俾嘅？係嘅，係嘅，係唔夠俾嘅，係啦，但係講明所有收益加埋咧，係啦，總之淨係得30% 可以拎去日常開支咧，就唔會拎多嘅 ，OK。好啦，咁啊，所以而家剩低嘅咧，呢一筆數咧，你哋見到嘅呢一筆數咧 essentially 咧就其實係60% 㗎啦。係啦，咁啊，亦都好感謝各位嘅觀眾啦，即係包括我哋嘅即係呢個課金課到黐緊咗線嘅阿毛啦，係啦，同埋 Hugo 啦，咁同埋仲有其他都有默默咁樣課少少嘅唔同嘅觀眾啦，包括阿 Jo 啦、游龍啦、Candy 啦、鳥葉啦、天南啦。係啦，仲有就睇下先，我睇翻我個 donation list 先，我都係有個 list 嘅。係啦，咁啊 Digital Man 啊、五條考啊、葉哥啊，係啦，咁啊總之我會情雪子啊，係情雪子最近都有啦 Timothy 啊咁樣係啦。係啦，大家即係或多或少，即係俾咗少少嘅呢一筆數咧，絕對咧就唔係淨係我哋兩個課金課到好耐，課金課得好激動、好激烈嘅兩位金主爸爸，係啦，並不是佢哋嘅功勞嚟，唔一定只係佢哋嘅功勞嚟嘅，你哋嘅多多少少係啦，100小奇點啊，甚至可能10小奇點啊，諸如此類啊，其實咧，對女王嚟講都係非常莫大嘅支持嚟嘅，係啦。雖然咁樣講有啲似愚人節笑話啦，但係啦，即係希望
作為一個財政司啦，係啦，我都希望女王嘅 VTuber 事業咧，唔係一個愚人節笑話嚟嘅，係真係可以有錢賺嘅，係啦。好啦，咁啊，不過咧有個不幸嘅消息咧，就要同大家講咧，呢筆數咧係未扣除生日周邊嘅印費嘅，係啦，未扣嘅。係啦，咁啊不過應該扣咗咧，而家點睇咧？應該都係會 keep 住係綠色嘅，係啦，即係除非可能2.0嘅時候想大搞咁樣，突然間又洗突咗，呢啲就同女王講啦，OK， 係啦，係啦，咁啊除此之外係開心嘅，感謝大家。好啦，我哋一個1年1度嘅愚人節嘅節目啦，呢一個財政司系列咧就到呢一度啦，係啦，就到呢一度啦，我哋 rate 台啦，我哋 rate 台啦，感謝大家，感謝大家，係會補翻噶啦，補翻放咩啊？補翻放乜嘢啊？又補翻放乜嘢啊？係，睇下先。啊，係啊，聽日記得嚟睇台啊，知唔知啊？聽日記得嚟睇台啊嚇，跟住我哋去邊啊？我哋 rate 去邊好啊？咦，而家先至5點搭3啫，原來好啊，幾好啊！財政喪下年見，好啊，我哋下年見啦。希望下年我哋就繼續喺度啦，錢啊，錢啊，係錢啊！唔係，我哋威去邊好？唔知威去邊度好啊？威去，拜拜。啊，係啊，順帶一提啊，我覺得我件西裝好好睇啊！你們唔知道嗎？我覺得我件西裝好好睇，我俾你哋睇下。你哋睇下，好好睇喎！你哋睇下，好似未認真俾你哋睇過啦，係咪啊？好看吧？係咪啊？係嘛？好好睇啊 ，OK 啊，嗬，制服誘惑，呢件西裝好好睇喎嗱，着褲嘅，係啦，係着褲得個嗱咁樣，這樣子的，屌我走咗去咩？係啦咁樣，着褲的咁樣，係咪啊？好好睇啊，嗬，係咪啊？我覺得好好睇喎，即係個，係翻嚟個角落頭度先，係啦，好睇。好啦，我哋走啦，去邊？你去制服，你使錢嘅又話是這個嗎？是這個嗎？唔係，聽日女王生日啦。OK， 留翻俾佢啦。OK， 大家唔需要掉錢俾我一個財政司嘅，知道嗎？雖然大家掉錢俾我都好開心，係啦，好啦，好啦，我哋走啦，感謝大家，感謝紙皮雞老師畫嘅圖，係啦，感謝大家今日嘅跟台，感謝大家今日嘅小奇點，感謝大家開咗一架細細嘅車，係啦，咁啊，希望今年接下嚟嘅仲有8個月嘅時間啦，希望我哋都可以好愉快咁一齊度過唔同嘅節日啦，係啦，亦都希望喪屍女王生性賺多啲錢啦。好啦，走啦，各位，我係愚人節先會出現嘅財政司，我哋下年再見啦，拜拜。